Hi， 大家好，我係 Ecom Planner 嘅阿 Jan。今次呢一條片呢，我唔係想同大家去講點樣去落廣告，點樣去有策略去經營 IG 嘅。我哋先將呢一啲技術層面嘅嘢呢放低先。而今次咧係想同你哋咧去分享多啲創業嘅心態嘅，因為咧好多時我哋創業嘅時候啦，我哋都會好容易咧就會俾銷售額咧嘅起起跌跌咧帶住走，搞到咧自己咧好大壓力啦，好焦慮啦，成日都會好容易困住喺呢一啲嘅不安情緒入面嘅，搞到咧做嘢咧都冇晒動力嘅。咁呢一啲情緒咧，其實我哋成日都會遇到嘅，亦都好明白呢一種嘅感受。咁所以咧，我今日咧就邀請咗一個特別嘉賓嚟同大家去傾下偈啦。咁佢就係靈魂事業設計顧問 Kathy 啦，亦都係 Spiritual Coffee 嘅創辦人。咁佢咧今日就會同我哋咧去分享多啲創業上面嘅心態啦。咁依家好多觀眾咧都未必了解 Kathy 係一個咩嘅人啦，都想你分享多少少你嘅創業故事啦，等觀眾咧可以認識你多啲嘅。咁其實一開始咧，我嘅身心靈事業咧，我做咗5年啦，咁依家踏入第5年啦。如果你問我一開始點解會創立咧，即係講真，我真係冇諗過要做一個身心靈導師，冇諗過要創業嘅。咁因為如果有啲人認識我咧，都知道我以前係月光族嚟噶嘛。咁啊，我亦都係打緊一份好穩定嘅大學文職工啦。咁啊，個人冇乜大志嘅，咁啊，從來都冇諗過要創業。咁但係當時咧，因為5年之前啦，咁自己有一啲煩惱咧，咁開始接觸身心靈領域啦。咁我一開始咧接觸嘅係阿卡西記錄，學完之後咧，其實我純粹係因為唔想冇咗呢個技能啫。因為阿卡西記錄，如果大家有了解咧，係一啲你唔用咧就會生疏嘅技巧嚟嘅。咁嗰陣時我就不斷咁樣去免費幫人哋去做練習啦。咁啊做咗20個度，咁跟住點知咧，咁啊好多人都好滿意啦，話準啦，咁啊介紹朋友啊，一個接一個咁樣。咁我開始越嚟越忙喎，但係又好想做呢樣嘢喎。咁點咧？咁未收少少錢咯。咁因為你開始收少少錢，揾你嘅人就會少咗啦嘛。咁跟住一路就慢慢去收。我記得咧嗰陣時一開始咧收200幾蚊嘅啫。咁啊一路慢慢加咁樣啦，加到去依家3000幾蚊嘅價錢啦。其實我冇刻意去建立啦，真係純粹 go with the flow。咦，有人揾我啊，咁我好啦，收少少錢。咁跟住中間咧，我亦都咧有好多限制性想法嘅。因為大家見到我咧依家點解係教人哋去清理或者去改你嘅限制性信念咧，就係因為我以前咧都曾經有好多呢啲限制性想法嘅。即係例如係可能幫人唔應該收錢啦，或者驚家教冇人去幫襯我啦，等等呢一啲，我相信做生意嘅人應該都有經歷過噶啦。但係咧，因為我去接觸咗潛意識呢一樣嘢啦，學咗好多唔同嘅技巧啦，改咗自己嘅限制性想法之後咧，咁我就開始咧個事業經營得越嚟越好啦，亦都開始夠膽去教班啦。因為以前嘅我咧，其實就算我做咗好多個 case 都好啦，我都唔夠膽去教阿卡西記錄嘅。但係其實我已經係有足夠嘅料去教噶啦。咁所以咧，我清理咗個限制性諗法啦，跟住我開始夠膽教班啦。咁教班亦都讓我帶嚟更加多嘅收入啦。咁我就發覺原來信念真係可以影響一個成世嘅。即係如果我一路 keep 住呢一個信念，我唔夠膽去教，我唔夠膽去收錢呢，個收入就係呢一個狀態。咁亦都唔夠膽辭咗份工啦，因為覺得好冇安全感。咁我就開始咧去同人哋去分享信念呢一樣嘢。咁啊一開始其實我都係搞一個好小型嘅工作坊啦，咁收幾百蚊啦，去實體咁樣去分享。咁去到後來咧，分享我發覺，咦，原來咧幾個鐘頭唔夠㗎。咁我就將幾個鐘頭變成1日嘅工作坊啦。咁變成1日嘅工作坊之後，又發覺1日其實都係唔夠㗎。咁跟住就開始慢慢單對單咁樣去教啦。跟住教下，跟住去到後來，去到有一個位咧，又係開始多到應接不暇。咁我就將我嘅教學內容咧，就去變成一個錄影嘅課程啦。咁再配搭翻一啲幾節嘅單對單教學啦，即係好似阿 Ming 同阿 Jan 咁啦，有一個網上預錄咗嘅課程。咁然後再搭配有質量嘅1對1教學啦。咁啊慢慢一路咁樣做到依家啦。咁所以咧，你問我創業事業嘅過程係點咧？即係坦白講，其實我都係一路 go with the flow 嘅啫。咁一開始甚至乜嘢都冇學，咁跟住條路一路都好順。咁亦都係因為 IG 嘅演算法啦，咁嗰陣時都仲係好容易可以 reach 到好多人嘅。咁但係中間咧就經歷過一啲時間，就係點解嗰個演算法會下降咗啊？究竟係咩原因啊？開始 reach 得唔係咁多人啦。咁所以就揾阿 Ming 同阿 Jan 幫手。咁所以咧，我講緊嘅心流事業咧，咁喺創業嘅一開始咧就係講緊，唔好諗咁多啦，真係 go with the flow 咁樣去啦。咁當然中間咧其實經歷過好多唔同嘅嘢嘅，之後可以再同大家分享。好
好多謝 Kathy 咁真心嘅分享啦，相信大家咧聽完之後咧都了解多咗 Kathy 係一個點嘅人噶啦。咁其實我同阿 Ming 咧都認識咗佢2年幾噶啦，咁中間咧都有略略聽過佢嘅創業故事，不過今日我就再更加完整咁樣去聽到啦，發覺成件事都幾神奇喎。原來你當初係真係冇諗住創業啦，亦都冇刻意去經營，但係咧就不知不覺間踏入咗呢一個創業嘅路，仲要喺呢一條路咧行咗5年嘅。咁啱啱都有聽你提過心流事業啦，佢係咪就係嗰種唔需要刻意去規劃啦，而係隨住自己想法去做呢？咁我都相信好多觀眾咧對於心流事業呢一個詞彙咧係好陌生，都唔係好理解到係乜嘢嚟嘅，所以都想你喺呢一個部分咧再分享多啲嘅。係啊，冇錯啊，即係正正就係講呢樣嘢。咁但係當然啦，講就容易啦，咁真係做呢，其實係唔簡單嘅。咁啊，一開始呢，其實我同阿 Jan 阿 Ming 都一樣嘅。咁我哋一開始呢，都係本住一腔熱誠啦，去衝啦咁樣。但係反而呢，我就發覺去到事業嘅中段啦，當我越嚟越豐盛啦，越嚟越生意好嘅時候呢，反而就出現咗一個 go with the flow 嘅狀態。坊間可能好多人都教我哋有啲成功嘅方法啦咁樣。咁其實去到事業嘅中段呢，我都有學咗好多呢一啲方法嘅。咁點解我會去學呢？就係因為當時我好忙啊嘛，即係生意越嚟越好，跟住我就開始喺度諗，我可唔可以唔使出 post， 唔使拍片，都可以自動有生意埋嚟呢？即係我當時喺度盼望緊一個奇蹟啊！咁而坊間呢，有好多人都會教你自動吸客噶嘛，呢個可以自動吸客，嗰個整個系統出嚟，哇！你一個月收幾百萬咁樣，好多人教你呢啲方法。咁當時呢，因為我好忙，我就好盼望有啲咁樣嘅奇蹟出現，咁我就去學咗好多唔同嘅營銷嘅技巧啦咁樣。咁但係後尾呢個結果就係個事業呢不單止冇自動化啦，仲搞到越嚟越忙啦。因為點解我越嚟越忙呢？就係可能我成日要寫嗰啲 SEO 嘅文章啦，跟住整網站啦，跟住 kick 分路啦。即係如果大家經營緊你嘅事業呢，你應該知道我講緊乜噶啦。咁越嚟越忙，咁有段日子呢，甚至呢成日夜晚呢工作到2-3點啊，即係好似跌咗入個氹度咁啊。因為你學咗嘛，你學咗，跟住你嘅教練叫你做呢啲嘢，咁你就跟住去做。但係呢，跌咗入個氹咧，一路做，跟住開始有一段時間發覺，喂唔得喎 Kathy， 你而家你教人哋身心靈，你自己都咁夜瞓，即係開始發覺自己咧都唔知係個身心靈導師定係一個商人咁樣，咁好攰，跟住去到有一個位，我決定唔得，停低，唔做呢啲嘢，全部拱冧晒佢，唔搞。跟住我真係去做一個 meditation， 咁去問翻阿卡西記錄啦，我嘅 keeper 啦，我話到底有冇一啲好輕鬆嘅方法，又可以賺到錢嘅？咁我淨係問呢個問題，咁跟住呢，佢就俾咗一啲 idea 我啦，咁佢俾咗一個好好嘅 idea 我，咁最尾呢，我就做咗一個好成功嘅課程啦。咁嗰個課程呢，其實只係用咗我好短嘅時間啫，咁但係佢就幫我建立咗7位數字嘅收入啦。咁所以呢，點解我後來越嚟越中意去幫人哋創業呢？咁就係因為呢，我發覺坊間唔係話技巧嘅嘢唔重要，即係正如我同阿 Jan 阿 Ming 我都有請教佢哋關於一啲技術上啦 IG 經營嘅嘢，但係我覺得除咗技巧之外呢，其實你個心都係好緊要嘅。即係首先你一定要做你自己中意做嘅事啦，跟住其次就係你好多時呢，你內心呢其實有嗰個智慧喺度嘅，但係當你好忙嘅時候，你唔肯去聽你內心嘅嘢，好多時明明眼前喂有條捷徑嘅喎，原來做一樣咁樣嘅嘢，你 send 個 email 出去，哇原來已經好多人報嘅咯喎，其實你唔一定要搞咁多嘢嘅喎，但係當你好忙嘅時候，你就會忽略咗呢啲內在嘅聲音，你完全聽唔到。咁所以點解我會揾阿 Jan 同阿 Ming 去大家一齊去拍呢一條片呢？就係想去分享啦，唔好講話教啦，即係佢兩位呢，就係教一啲關於技術上嘅嘢啦，但係可能我呢，就會講翻一啲心態上嘅嘢，我哋點樣去配合啊，點樣去改變自己嘅念頭啊，可以創造到你真正想要、你喜歡、你輕鬆又可以行得耐嘅事業咯。係啊，冇錯啊 Kathy 你講得真係好啱。啱啱你都講到一個重點，就係心態同技巧都重要。特別係我哋呢一個 channel 啦，好多人嚟揾我哋呢，都好着重個技巧啦，好想知點樣可以精準落廣告啦，可以帶俾佢哋更加多嘅生意。亦都成日覺得呢，落咗一個好勁嘅廣告呢，就一定有人買啦，就會好容易迷失咗喺入面啦，亦都會想追求更加多嘅技巧啦，更加勁嘅 system 啦，結果搞到自己呢越嚟越焦慮嘅。雖然我哋都成日喺個 channel 度去分享好多唔同經營嘅技巧啊，點樣精準落廣告啊，但唔代表呢，佢就係我哋成盤生意嘅全部咯，亦都唔代表咧我哋內心嘅想法咧係唔重要嘅。
係啊，因為同埋我見到咧，依家坊間有好多人啦，因為我自己都曾經經歷過，想快啲再有爆炸性啲嘅成績嘛。咁但係我就見到咧，其實坊間而家即係啲營銷越嚟越誇張㗎啦，大家都知道㗎啦，即係個個都話啊快速賺錢乜乜咁樣。咁跟住去到後期咧，咁可能我自己都見到有一啲行家啦，或者有啲做課程啊，或者其他行業嘅人都有啦，咁就俾人話係呃錢啦。因為我自己係一個創業者啦，咁我好明白，其實我覺得咧佢哋唔係真係想呃錢嘅，即係我覺得呢班人佢係真係嗰個 product 或者佢嘅服務本身係冇問題。咁但係有時諗嘢呢，可能一下覺得哇，我咁樣寫會吸引啲，我咁樣寫呢會多啲人買單，咁變咗你吸引到嘅客人呢，同你原本想教嘅嘢呢唔一致啊，唔對齊啊，咁所以你咪會佢哋心急想揾快錢嘛。但係其實你個核心你又唔係講緊呢一樣嘢，但係你寫出嚟你又俾人個感覺係咁樣，咁對方咪會覺得你呃錢咯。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做任何嘢啦，任何嘅生意啦，其實呢，到頭來呢，真係回歸基本步，因為信任，人同人之間嘅信任係需要時間去建立噶嘛。我哋唔能夠話啊，我好快就要人哋喂即刻俾好多錢我幫我買嘢咁樣，即係你係要一步一步咁去建立，同埋最緊要做一啲自己中意做嘅嘢咯。即係譬如如果大家有訂閱我嘅電子報呢，會發現呢，我成日寫文呢，我寫到好長嘅，即係因為我每個禮拜我會寄一封電子報俾我嘅訂閱者啦。咁其實幫我排版嘅人呢，其實佢都亦都有講過，佢話喂 Kathy， 其實你咁樣好慢㗎喎，而家啲人個個都中意睇片㗎喎，即係啲人唔中意睇咁長嘅文㗎喎咁樣。咁我話但係我中意寫文啊嘛，因為我係一個好中意文字嘅人嚟嘅，咁我就會覺得其實佢會願意咁樣去花時間睇一篇長文呢，嗰個人嘅質素唔會差得去邊嘅，係即係呢個係我自己嘅諗法。咁我亦都係呢，我好中意睇人哋 send 長文俾我，即係當然係有質素啦，唔係一篇廢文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身為一個創業者呢，首先你要諗翻第一樣嘢就係到底你自己係客人嘅時候，你想點樣被對待呢？即係等於我中意睇長文，咁所以我就會去寫長文。咁你咁樣去做你嘅生意呢，其實你先至會可以同到你真正想要嘅觀眾去對齊嘅。咁而第二呢，就係真係唔好逼自己去做任何你唔想做嘅事。即係正如阿 Jen 同阿 Ming 佢哋兩個呢唔會露面啦喺社交媒體上面。咁而我唔中意做嘅事呢，就係我比較少開直播嘅。即係雖然好多人都同我講過，佢話喂 Kathy 你一個月1至2場直播啦，賺到好多錢。咁但係咁係唔中意就唔中意係咪？即係我都唔係唔搞直播，但係我少搞咯。咁同埋當我搞嘅時候，我會用我中意嘅方式去搞咯，即係咁樣。咁我都想咧喺唔好逼自己做唔中意嘅事呢一個 point 咧講多少少，因為我驚觀眾可能誤解咗我哋嘅意思啊。咁其實我同 Kathy 啱啱所講嘅唔好逼自己做一啲唔中意嘅事呢，唔係就咁話啊一句我唔中意做我就唔去試，唔去思考點樣去轉變嘅，永遠咧就攞呢一個咧去做擋箭牌。咁其實我哋所講嘅意思並唔係咁嘅，可以嘅情況下呢，其實我哋咧都係會去盡力去嘗試，睇下自己係咪真係咁唔中意啦。就好似咧啱啱所講啦，開 live 呢樣嘢，其實我哋咧都唔中意做，不過咧我哋就唔會話一下子話唔中意做就唔去做嘅，我哋都會照樣咧去嘗試1至2次去做呢啲 live 啦，去睇下啦係咪真係咁唔中意。咁如果真係唔中意嘅，我哋都會去諗翻啦，咁其實做呢啲 live 嘅背後嘅目的同埋想做到個效果係啲咩呢？係咪真係只有呢個方法呢？可唔可以咧由轉其他嘅形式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呢？咁我覺得阿 Jenny 個分享好好，你令我諗起咧，我其實好唔中意拍 reels 嘅，不嬲都好唔中意。咁但係我都逼自己去拍喎。咁點解咧？即係因為好簡單一個原因就係而家 IG 都係短影音嘅世界啦。咁啊啲純圖文嘅 post 越嚟越少人睇喎。咁我有一刻咧，我就喺度諗我點解咁唔中意拍 reels 咧？因為我係一個教練嚟噶嘛，我開始分析自己個腦諗緊啲乜，跟住我就發覺咧，原來我好唔中意拍 reels 咧，因為我覺得呢樣嘢好低級啊，即係覺得得個1分鐘嘅時間，我講得啲乜呢？咁樣到喉唔到肺咁樣，即係唔想嗰個片好冇內容啊。咁但係後尾呢，我點樣去轉念呢？就係我喺度諗，好得意。我嗰次呢，我係同 ChatGPT 傾偈，我同佢講，我話我有呢個諗法，我覺得1分鐘講唔到啲乜，我唔想件事出嚟好低級，咁點算呢？咁跟住佢幫我轉念，咁佢就話其實你嗰個只不過係一個開場白，去引人哋入嚟，但係你真正想講嘅內容喺你嘅網站，你當嗰個係一個入場券，唔係教學嘅地方。咁
佢咁樣講完之後呢，佢真係改變到我嘅諗法。咁我就覺得，咦係喎，其實而家冇人咁多時間聽你講咁多嘢噶嘛。但係如果真係想聽嘅人，佢會 click 入嚟睇，咁就係一個少少嘅改變呢。咁我就冇咁抗拒拍咯。咁我就開始去拍啦。咁而拍嘅時候呢，咁有啲學生好好啦，咁佢亦都 send 咗一啲拍得幾好啊，正正經經啊，有內容嘅 reels 去俾我睇啦。咁我開始轉變咗呢個諗法，就係原來我之前只不過係咁啱睇親嘅 reels 都唔係我想做嗰個形式啫。咁原來真係有啲人呢都做得幾好㗎喎。咁我就開始去參考，到底嗰啲人係點樣做呢？點樣去拍呢？跟住就再改成自己中意嘅方式去做咯。咁當然去到呢一刻，我都係覺得我嘅 reels 好多唔完美嘅地方。咁但係我覺得唔緊要嘅，即係最緊要願意去嘗試，即係試過先好話唔中意啦，或者唔中意嘅時候，我點樣用一個我中意嘅方式去做咁樣。啱啱你講到呢一個部分非常之好啊，亦都係我哋平時可以去思考嘅地方。如果我哋遇到一啲唔中意嘅嘢，其實呢係可以真係先停低諗一諗，當中嘅原因究竟係啲咩呢？係啲咩原因令到我哋卻步啦，唔向前行嘅？有時好多嘢呢都唔係淨係得一種方法嘅，只要呢我哋好好咁樣理解咗背後嗰個原因啦，同埋想做到嘅目的嘅話，同樣呢我哋都係可以透過唔同嘅方法去做嘅，而且呢我哋同樣都可以透過一啲唔同嘅方法去表達啦，令到我哋呢可以喺舒服同效果之間取到一個平衡嘅。咁我都有少少嘅故事分享啦，因為我哋都有啲同學呢，佢係好怕出聲嘅，平時我哋都會鼓勵佢哋呢喺整 reels 嘅時候呢，去加入一啲嘅旁白啦，令到呢佢哋個片傳遞嘅 message 呢更加清晰啦，可以生動啲嘅。好多時呢，佢哋都聽完係非常之抗拒冇去做，咁我哋都會去進一步去問翻佢個原因啦。咁發覺原來佢會覺得呢自己把聲呢錄完播翻出嚟呢，聽翻係非常之尷尬啦，所以就一直都冇去做。咁佢哋就會停咗喺度冇做到啦。咁其實我哋係可以呢喺呢一個位呢去再諗多少少。咁其實出聲最主要都係想你可以清晰表達到啲內容啫，咁唔一定要用自己把聲噶嘛。咁所以我哋嗰陣時都會開始去研究有冇啲工具可以做到呢一啲嘅效果呢？咁同埋講開聲音呢，我都有嘢想分享喎。因為呢，其實我一開始呢，我係唔中意自己把聲嘅，因為我成日以前呢未創業嗰陣時呢，我覺得你做 YouTuber 啊嘛，你要企出嚟講嘢啊嘛，你一定要係嗰啲好激勵嗰啲聲音啦，即係好似阿 Bob 嗰啲先有力量啊，先可以推動到人啊。咁我成日覺得自己把聲呢好冇力啊，好似好攰啊嘛，因為我自己有甲減啊，即係甲狀腺啦。咁我係即係比較柔弱啲嘅把聲，咁我就唔係好中意自己呢把聲，亦都覺得自己講嘢冇乜說服力嘅。咁但係後來呢，我發覺嚟揾我嘅人呢，其實全部都係把聲同我差唔多嘅，即係都係比較弱啲啊，又唔會話好尖銳啊，嗶哩吧啦好多嘢講啊。咁跟住佢哋就同翻我講呢，佢話揾我呢係因為覺得我比較 soft 啲，同埋冇咁 hard sell。咁所以有時我想講呢，你自己覺得係缺點嘅嘢呢，人哋未必覺得係，即係甚至佢可能變成你嘅優點。即係等於阿 Jen 同阿 Ming 呢，其實一開始點解我會揾佢呢？我之前有講過個原因就係，因為我覺得佢哋把聲好得意。我第一次睇呢條片，我覺得佢哋把聲好似小朋友咁樣，即係好真誠啊個感覺，即係好似一個小朋友同你講嘢，但係佢哋又好努力咁樣想傳達一啲嘢俾你聽啦。咁我覺得好真誠，所以就揾佢哋。咁所以我唔知聲音，即係我唔知阿 Jen 同阿 Ming 有冇經歷過呢個階段，但係我就想分享，原來你覺得你缺點嘅嘢呢，其實好多人覺得係優點。即係正如我見到有好多 YouTuber 啦，可能佢唔係好靚嘅，或者可能好肥嘅，但係佢就係有好多粉絲，因為你會吸引到一啲你估唔到你啲受眾會中意你啲咩，即係可能佢會覺得一個太靚啊太完美嘅人呢，可能佢會覺得唔真實啊，反而所以做翻自己就 OK。啱啱你帶出咗一個好好嘅信息啊，就係有時我哋自己認為嘅缺點呢，好可能呢喺人哋嘅眼中係一個優點嚟嘅。當我哋將自己最真實嗰一面呢呈現出嚟，唔刻意去包裝，反而呢會更加容易吸引到同頻嘅人翻嚟，亦都係我覺得可以令到你成個事業可以長遠發展嘅關鍵部分嚟嘅。咁依家其實都好多創業者啦，包括我哋啦，好容易呢都會因為生意嘅起起跌跌呢，成日呢都會覺得焦慮啊、不安啊呢一啲情緒。咁我哋嘅話可以點樣去面對呢一啲情緒呢？甚至可以做到 go with the flow 嘅狀態呢？我覺得首先呢，生意跌呢，其實有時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點解我話好事呢？因為其實即係正如阿 Jen 同阿 Ming 你哋都曾經經歷過生意跌嘅時候啦。咁生意跌，所以你就去轉型喎。咁轉型成為一個商業教練啦。咁我自己都經歷過生意跌嘅。咁而生意跌嘅時候呢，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位呢，
俾你去 review 成盤事業。因為大家可以想象下，如果你一路都係咁高峰嘅時候，可能有啲嘢喂，其實你可以做得更加好嘅喎。其實你可以轉型做另一樣嘢，你會更加成功，你會更加輕鬆，但係你就唔會睇到嗰啲位咯。跟住你就會一路去撐啊，一路去死頂啊，一路去做啊。咁其實越做越攰，可能你嘅生意係好好，你賺好多錢，但係你嘅身體會差咗。我經歷過呢一啲咁樣嘅位，咁所以我覺得第一樣嘢呢，就係你首先你嘅自己嘅心態呢，要知道我嘅生意一定會升翻上去嘅。而家只不過係一個好短暫嘅時間，但係呢一個係一個好嘅時間，因為佢可以俾我去 review 成盤事業。即係首先你自己都要覺得唔好俾生意短期嘅低去灰心咗先啦。咁第二呢，就係我覺得呢，真係要為自己建立一個安全網嘅，因為我從來幫人去建立事業呢，我都係用一啲好穩陣嘅方法，因為我自己都係我 part time 咁樣去做起啦，跟住慢慢覺得穩陣先至轉為全職嘅。咁我亦都經常教我嘅學生呢，你所有嘢都要穩陣，即係例如你依家你係冇儲蓄嘅，咁你當然係 keep 住你份正職先啦，跟住一路慢慢 build up 啦。咁但係如果好似阿 Jan 頭先所講，我已經個事業我起咗步咯，我而家突然之間生意轉差咗，我點樣可以唔焦慮呢？咁就係首先將你焦慮嘅嘢寫低，因為我發覺呢，我接觸過咁多學生，我發覺大部分人嘅焦慮呢，其實都唔係一個真嘅焦慮嚟嘅，即係我哋會成日去焦慮一啲呢根本未發生啦，或者根本就冇乜嘢驚嘅嘢啦。譬如你真係寫翻，我而家嘅儲蓄啦，其實究竟可以救我？如果我一單生意都冇，我可以用到幾時啦？跟住又再可以諗，究竟我呢段時間會唔會真係一單生意都冇啦？因為我自己都試過生意跌嘅時候，跟住我發覺當我寫完呢啲數字出嚟之後呢，我會發覺我嘅焦慮係多餘咯。我哋個人嘅頭腦嘅設計呢，即係如果大家有認識潛意識呢，我哋天生係會傾向去諗一啲負面嘅嘢嘅，呢個係人本身大腦嘅設定嚟嘅。我哋係咪都驚定先嘅？咁但係當你寫翻出嚟呢，你就好清楚知道其實我嘅焦慮呢唔係真係咁大件事咯，即係呢個寫出嚟係好緊要啦。咁另外一樣嘢呢，就係頭先講啦，個心態要穩啦，咁同埋就係點樣可以咁自在地去做到 go with the flow， 即係安全網好重要，你建立咗個安全網，你就自然會輕鬆啲啦。咁同埋呢，你就真係要再去注意一下自己，到底平時係中意啲咩啦？你真係想要嘅生活方式係點啦？即係將你嘅焦點去轉移。平時可能你就成日去望住嗰啲觸及率啊、數字啊，但係我都曾經試過咁樣嘅。我曾經試過呢，交俾人哋幫我落廣告啦，但我每一日呢，我都會睇住嗰個 Ad Manager 呢，每一日都睇住今日個廣告用咗幾多錢啊，幾多錢一個 lead 啊，咁樣好鬼緊張。跟住後尾呢，我就同自己講，我哋睇大數，因為我哋係一個創業者，我哋係一個老闆嚟噶嘛，老闆係唔應該咁 focus 喺一啲小事入面嘅。咁我就同自己講，不如你2個星期或者你1個月，你先睇一次。總之我唔理噶啦，即係譬如我今個月我係1萬蚊投放落去，我係擺廣告嘅，咁我預咗就係呢1萬蚊，咁個結果係點呢？唔理，可能2個禮拜或者1個月後先再 review， 即係唔好睇到咁細。我覺得減輕焦慮嘅方法好重要，就係啲嘢唔好睇到咁細，而係大範圍咁樣睇咯。即係大家首先要有呢個 mindset， 跟住你個腦呢就會慢慢引領你去睇一啲比較大方向嘅嘢。咁然後喺呢一段時間入面，我唔日日睇住啲嘢嘅，我就將佢變為我點樣去享受我嘅生活。我點樣去休息？即係例如好似我咁，我而家住喺呢個地方呢，好多綠色植物圍繞我嘅。咁如果我真係嗰排好焦慮呢，我就會放低晒所有手頭上嘅嘢啦，跟住我出去行下、散下步。咁你就會發覺，我突然之間呼吸到啲新鮮空氣呢，我個腦清醒咗呢，你就會諗到一啲好輕鬆、好簡單嘅 idea， 係唔需要你咁用力都可以賺到錢。啱啱 Kathy 你提到嘅其中一個方法，我覺得係幾唔錯，亦都容易可以實行到嘅一個方法嚟，就係將我哋嘅恐懼啦、焦慮背後嗰個情緒嘅原因呢寫低佢，咁樣會令到我哋更加容易睇到事實嘅另一面嘅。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唔錯嘅方法，咁我下次都可以試下呢一個方法先。而我平時呢，遇到情緒低落啊、焦慮啊呢啲嘅情況呢，我多數呢就會去擺低手上嘅嘢啦，去 gym 去做下運動咁樣，令到個人呢放鬆啲。有時呢個人放鬆咗之後呢，又真係會睇到唔同嘅嘢，仲會多咗好多唔同嘅靈感啦，會同你講下一步應該要點樣做，點樣先可以做得更加好。
係啊，因為我哋成日講靈感啊嘛，咧事業都係一個又一個靈感咁樣嚟嘅。咁但係靈感係點樣先有呢？靈感唔會喺你好緊張、好焦慮嘅時候有噶嘛。靈感永遠都係喺你好放鬆，即係例如你沖緊涼啦、散緊步嘅時候，突然之間嚟噶嘛。咁我哋創業者就係、咦，我哋要不斷去捉緊嗰啲靈感嘅瞬間，將個 idea 記錄咗落嚟。咁所以各位，因為我曾經好焦慮，阿 Jan 同阿 Ming 都試過好焦慮，每一個創業嘅人都試過呢種焦慮，但係我哋都要學識，將自己拉翻嚟，好焦慮啊，擺低晒佢先啦，乜都唔好理嘅，因為冇嘢係必須要今日完成嘅，即係所有嘢都係嘅。我成日都講呢，我以前翻工嘅時候呢，我嘅上司講過一句說話呢，我印象好深刻嘅。咁我去到依家我都成日都同以前我會同我嘅下屬講啦，依家我會同我嘅學生講啦，咁就係你先處理好自己嘅心情，再處理事情。我覺得呢個係我人生第一條格言嚟，即係我有時都會唔記得，但係每次唔記得嘅時候，拉翻自己，處理咗你嘅心情先處理其他嘢。呢一個格言都真係幾唔錯，先處理情緒，再處理其他嘢。因為好多時呢，我哋情緒都真係好容易影響到我哋工作嘅狀態。有時一個人呢，太多嘢做呢，做得太耐呢，做下呢就會好容易 lost 噶啦。所以我哋都真係要有一個意識停低，俾自己放鬆下咁先得嘅。同埋有個同行者好緊要啊，即係阿 Jan 嘅同行者係阿 Ming 啦。咁我係一人創業者啦，咁但係我都會 lost 噶嘛。我 lost 嘅時候又揾佢兩個傾啦，或者揾我自己嘅同事傾啦。咁我覺得大家創業者呢，因為我相信絕大部分人揾你哋啦，都係一人創業者，真係去揾一啲會同你互相扶持啦，會鼓勵你啦，會支持你嘅人。因為我知道呢，好多人迷失呢，頭先聽阿 Jan 講塔羅牌都問過啦，係咪都唔知點解係咪？咁我哋會嘅，我自己都會嘅，即係一生意差嘅時候呢，就會可能問呢度問嗰個咁樣啦。咁即係尤其是我另一半呢，我好容易問到呢啲嘢，因為我另一半係一個中式師傅嚟嘅，阿 Jan 同阿 Ming 都知。咁但係有時咧，我都會同自己講，唔係話嗰啲嘢唔好問嚇，唔係話唔可以焦慮，但係要識得去平衡嚇，識得去拉翻啲嘢翻轉頭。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緊要咯。同埋真係我覺得最緊要係唔好再去，即係唔好去跟嗰啲成功方程式，係因為以前我真係跟過太多個呢啲人，即係好多嘅，即係坊間我都唔講啦，即係因為基本上好多都係咁樣教你你跟呢個系統啦，咁就賺錢噶啦，跟呢個跟嗰個咁樣。咁唔係話呢啲系統或者方法係錯，永遠都唔會係系統或者方法錯，但係個問題係每一個人啱嘅系統都唔同噶嘛，即係我哋係要慢慢去調整，我哋去揾翻我哋自己喜歡嘅方式，你先可以行噶嘛。即係我哋成日都話，我哋即係如果要揾快錢有好多方法，但係如果你真心熱愛你自己嘅事業，你真係想創立，我哋成日講靈魂創業啊嘛，你真係想做一樣嘢，我係一世去行，我唔急於退休，我真係好想去做一世嘅時候，嗰樣嘢你真係要自己舒服，你自己中意，你真正做得開心，你先至可以做一世咯。咁亦都係呢一個，我相信係各位創業一開始嘅初衷啦，因為我哋創業都係想做自己中意嘅事啫嘛。即係如果你做緊自己唔中意嘅事，咁你同打工有乜分別啦？係咪？仲辛苦過打工添嚇。咁我希望即係今日可以帶到呢個信息俾大家。啱啱你提到啦，靈魂創業啦，呢個 terms 聽落去好靈性喎，我諗應該有好多觀眾都未必係好理解呢一個係咩嚟嘅。咁亦都見你成日提到靈魂創作者啦，咁其實背後佢又係指緊邊一班人呢？可唔可以喺呢一個部分咧再講多少少啊？咁其實靈魂創作者呢個名呢係我自己 create 出嚟嘅。咁呢個名係咩意思呢？就係代表住呢一班有理念啦，亦都唔想跟隨坊間成功方程式啦，或者做事業呢跟隨嗰啲方程式做到好攰嘅一班人。咁我都會稱呼佢哋為靈魂創作者嘅。咁因為嚟揾我創業嘅學生呢，大部分人都係呢啲人噶，例如係畫家啦、藝術工作者啦、可能做手工藝啦，或者療愈師啦等等。因為我哋做呢啲行業嘅人呢，係好講 feel 噶嘛。你叫我成日去不停去開直播，你叫我成日係咁去出 post， 其實係會好消耗我哋嘅能量。當我哋消耗能量嘅時候，我哋就唔可以將所有嘅精力擺喺我哋熱愛嘅創作上面。咁而呢個呢，因為我自己都係一個靈魂創作者啦，我經歷過呢啲好攰好辛苦去追流量嘅階段，咁而我成功撐過嚟啦，咁事業亦都經營咗5年啦，咁所以我會好想去分享翻，當我迷失嘅時候，我係點樣走過嚟，同埋我點樣去平衡商業賺錢，同埋平衡我真正想做嘅嘢，兩樣嘢嚇。因為我覺得自己喺呢一行都算平衡得唔錯啦嚇，咁亦都個生意都算唔錯啦，咁所以可以係分享翻俾大家。咁所以靈魂創作者呢，就係講緊呢一班人。如果你好
好想跟隨自己嘅 idea 去行，但係你又覺得跟隨自己呢就賺唔到錢啦，即係例如覺得創作會乞食嘅，寫書唔會賺到錢嘅呢一類人，咁我哋都會稱呼佢為靈魂創業者，即係真係做緊一啲靈魂自己中意做嘅事嗰一班人。初時我睇嘅時候呢，我仲一直以為係淨係指一啲身心靈行業嘅導師啊呢一啲嘅，原來仲指緊咁多類人嘅。咁去到最後啦，趁住你有今次嘅機會呢，嚟到我哋呢一個 channel 啦，都想呢你俾少少意見嘅。如果依家有一班好努力經營緊自己盤生意，但係呢都成日會處於焦慮啊唔開心嘅呢一啲創業者，你會有啲咩意見俾佢呢？個建議第一條啦，好重要就係首先我哋接受自己嘅焦慮先啦，因為我哋成日都一有情緒呢，我接觸過好多學生，永遠都想即刻解決，即刻唔開心，即刻唔好焦慮，但係人係會焦慮嘅，即係如果大家睇過迪士尼嗰套卡通啦，咁即係嗰套反轉老朋友嘛，咁你應該會知道，其實人有唔同嘅情緒係好正常，尤其是創業，即係我係一個身心靈導師啦，我覺得創業係一個修行嘅旅程嚟嘅，即係喺創業當中你會經歷到好多你未創業之前冇遇過嘅情緒風暴，佢係一個好好嘅修行過程，接受同埋你要享受咯，接受同埋去享受呢一段經歷啦。咁其次就係真係好似頭先所講，將你所有嘅焦慮呢，你去寫翻出嚟，係唔係事實嘅全部，做呢一個理性嘅分析先。咁而第三呢，就係要揾一啲真正同你個頻道同你個 channel 夾嘅人啦，因為我自己呢，有揾過好多唔同嘅人去同我一齊合作啦。咁我發覺呢，譬如有啲人呢，佢係想揾快錢嘅，咁佢亦都想幫你揾快錢嘅。咁呢個 channel 唔啱嘅時候呢，其實你會行錯方向，行錯路，你會越嚟越迷失嘅。咁所以我會建議大家呢，你真係就算朋友又好，教練又好，乜嘢都好，你去揾一個呢，你覺得同你好啱 channel 嘅人，其實係會爭好遠嘅。即係點解我經歷咗咁耐啊？我即係呢2年我揾過好多唔同嘅人啦，但係最尾翻嚟同阿 Jan 阿 Ming 一齊傾，咁就係因為我覺得同佢哋兩個係好啱 channel， 我亦都願意用時間去投入擺喺我嘅事業度咯。即係我覺得啱 channel 嘅人呢個係好緊要，即係希望各位都可以揾到同你啱 channel 嘅同行者，而唔係再係好孤獨咁樣自己去諗，因為你不停自己諗嘅時候呢，你就會好內耗，咁而你用嗰啲內耗嘅時間，其實已經可以幫你 create 到好多嘢。即係我覺得揾人傾係好緊要，即係因為我自己試過不停去內耗，諗好多嘢，咁但係一個清醒嘅人去幫你分析完之後呢，你就知道原來你諗咗咁耐嗰啲嘢都係多餘嘅咁樣。咁好多謝 Kathy 肯抽時間同我哋分享咁多啦。咁其實我同阿 Ming 啦，同埋 Kathy 咧都會有一個合作嘅，去幫一班有理念、有夢想嘅老闆，教你哋咧點樣可以喺興趣同賺錢之間取一個平衡嘅。除咗你可以 keep 住做住自己中意做嘅嘢之外咧，同時間亦都能夠賺到錢去發展你嘅事業嘅。如果你都有興趣想聽多啲我哋分享，咁可以喺嚟緊5月29號晚上9點鐘香港時間嚟我哋嘅分享會入面，我哋就會去分享一啲 IG 營銷打造品牌嘅一啲技巧，而 Kathy 咧就會分享一啲關於創業嘅限制想法。啱啱我哋咪有講到成日都會因為生意額會覺得好焦慮啦，做下自己又好迷失啦，呢一啲情況呢，我哋又可以點樣處理呢？咁呢個分享會呢，就會再講多啲啦，令到呢我哋可以喺技術同埋心態之間呢取到一個平衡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就可以去翻我哋影片樓下嘅描述欄入面去 click 翻條 link 去報名就得噶啦。另外啦，今次呢就係我哋去訪問 Kathy 啦，而 Kathy 呢嘅 YouTube channel 都會有一條影片嘅，就會調翻轉呢去訪問我同阿 Ming 啦，分享翻點樣呢 I 人可以唔露面嘅情況下創業嘅。咁大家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去翻描述欄嗰度去 click 翻條 link 去翻 Kathy 嘅 channel 度睇啦。咁佢嘅 channel 入面呢，都仲會講好多顯化阿卡西啊，同埋佢學員嘅一啲嘅經歷嘅分享嘅，等你可以打開一個唔一樣嘅視野去思考嘅。咁我哋今日呢，就分享到嚟呢一度啦，5月29號晚上9點見。